Hello，大家好啊！咁好多謝咧，我啲前輩啊、好友啊、舊同事啦，同下面咧慶祝我嘅生日啦。咁我生日係5月尾嘅吓，5月28。咁已經喺之前切咗24個蛋糕啦。咁今次呢個咧就係抵我25個蛋糕。多謝晒有右手邊伍嘉廉啦、車淑梅啦、我啦、鄧慧思同埋阿 Don 嘅嗱。其實我揾翻呢張相咧犀利啦吓。咁就係我哋香港電台第2台咧，當年咧即係90年代。我哋5個真係有一齊合照過嘅喎，見唔見到啊？全部對翻啲相先，伍嘉廉、車淑梅、夏妙賢、鄧慧思同埋曾婉明嘅。咁我哋咧都係做唔同嘅節目啊。咁伍嘉廉咧就係我入電台嘅第一位嘅老師啦。咁嗰陣時咧，我仲好記得佢教我剪嗰啲錄音帶啦，嗰啲錄音帶係好大嚿嘅，就唔同而家咧，你用個手機或者係即係電腦剪啦。以前我哋真係用鉸剪啊，用刀啊咁樣去剪呢啲好厚嘅帶嘅。鄧慧思咧就佢係播英文歌嘅，我咧就播中文歌，咁所以其實我就冇乜機會同佢合作做節目。咁不過佢咧就即係個 flow 啊，即係我哋叫做節目嘅流程咧，都係好暢順。到而家咧佢都有主持夜晚節目㗎，大家都可以聽下㗎。咁多謝晒啦。咁另外淑梅姐啦，咁我前輩啦嚇，咁我咧就以前咧未入電台嘅時候咧，下面咧就以為車淑梅同伍嘉廉係一對嚟嘅。係，我又以為咧張文新同陳婉芬即係早期咧又係一對嘅，其實佢哋一齊做節目，我哋就以為佢哋一對，其實就梗係唔係啦嚇。咁不過伍嘉廉講個笑話俾我聽啊，佢話Mio，你知唔知咧？佢試過揸車經過隧道咧，嗰陣時仲係收錢，佢話咧收錢個姐姐問佢：咦，你太太啊，車淑梅咧咁樣？咁都係唔係淨係我誤會，好多人都會咁樣誤會。咁多謝晒佢哋幾個啦，騰時間同我慶祝生日啦。咁呢個亦都多謝帝京即係幫我安排好好食嘅呢個 cheese 嘅蛋糕啦，同埋咧就係壽桃嘅。另外當曾婉明啦，以前就係主持晨光第一線啦。咁而家咧就輕鬆啦，離開咗在職嘅即係崗位退休啦。咁而家仲周圍去旅行。咁而家呢條片出嘅時候咧，佢已經身在即係北疆嗰邊啊，即係內地去緊呢個旅行，差唔多去幾個禮拜嘅。希望佢一切順利啦。多謝大家唱生日歌俾我，呢條短片就係我剪嘅嚇。係啊，呢個咧 Winsome 呢一個 shot 就係再剪翻落去嘅。多謝晒。To you, happy birthday to you, happy birthday to you, happy birthday to you。係啊，多謝晒 ，thank you。其實真係好難忘啊！好多時候即係以前我哋一齊喺一個環境度做節目咧，都冇機會傾偈嘅，真係冇機會傾偈咁多年。咁但係而家咧，大家都離開咗，或者有啲唔同嘅性質啦，唔同嘅崗位啦，有啲仲做緊節目。但係我哋見到面嘅時候，仍然係談笑風生，仍然係好耐冇見都好，但係我哋仍然係非常之熟嘅，真係好似兄弟姊妹咁。多謝晒咁多位 ，thank you so much for celebrating my birthday, my 25 birthday cake with me, and thank you Eric, thank you Candy, Winsome and Dawn。皆さん、私の昔の同僚、私の誕生日、今回は25番目のbirthday cake。ありがとうございます。また今度。